講真，我真係冇辦法估得到，我而家係喺架油車上面試得到呢一套咁舒服嘅自駕，離晒大譜啊！今日咧，我係受一間深圳公司邀請嚟試呢一架大眾嘅途觀 L Pro 嘅。咁呢間公司叫做卓宇。咁可能好多朋友仔都唔知道卓宇係一間咩公司。講淺顯啲講你聽，佢嘅前身係大疆嘅車載視部。咁咧呢個視部咧，其實我哋好早已經試到佢嘅成果噶啦。咁啊最早嗰陣係咩咧？我哋去試50嘅 Kiwi 啊，嗰陣最記得清楚。我一落咗車，架車自己泊入去，呢架電車做得好 smooth 啦，而且柳州啊嗰啲摩托啊。好清楚咁睇得出嚟啊，唔驚啊用起身，所以我嗰陣就覺得哇，卓宇咧有料嘅喎。其實喺2018年嘅時候咧，大眾汽車同埋卓宇咧，佢哋已經拖咗手噶啦。嗰陣決定做咩咧？就決定喺大眾嘅油車上面去做一個靚仔嘅智能駕駛輔助嚇。直到舊年啊，我哋終於見到呢兩間公司做出嚟嘅成果，就係嗰套最新嘅 iQ Pilot 啦。呢一套嘢咧，直接顛覆咗我哋對於油車駕駛輔助嘅觀念。其實你睇呢架車咧。佢係冇激光雷達嘅，側邊咧冇側 cam， 後邊剎二期咧亦都冇後 cam 嘅。其實佢就係靠呢一套雙目攝像頭去對成個路況去做影嘅，係一個立體效果嚟嘅。佢做到咩水準咧？首先啊，車機睇到功能上面咧，我哋知道佢可以做到高速嘅 NOA 啦，即係可以上落匝道啊，跟住個導航走呢啲都冇問題嚇。咁啊，變線超車嘅動作，我覺得都係比較之爽快嘅，係一套幾好用嘅高快領航嚟嘅。咁另外離譜嘅係咩咧？就係我哋去場地睇到佢啊，佢哋設置個科目入邊咧，有冧低咗個人喺度啦，有隻衝出嚟嘅狗啦，有颱風懟冧嘅樹枝啦，甚至一支大可樂佢都睇得到。呢樣係最離譜嘅，而且佢係好遠就睇得到係呢樣嘢嘅，然後可以有一個決策嘅過程。成個 feel 咧就好似人咁樣，你見到個人冧咗喺地下，你要慢慢靠埋停低喺度，你唔會覺得驚㗎呢套系統。所以呢一個立體成像效果，我覺得都幾正㗎。而且咧呢一套嘢最爽係咩咧？佢會令你覺得佢係似人喺度揸啊！呢樣嘢咧，我就之前係冇諗過，因為一套雙目攝像頭，我覺得做得好極有限，而且係一部油車，你需要協調波箱啦、機器嘅所有動態，唔簡單嘅。但係確實睇到咁簡單嘅嘢，但係佢做出嚟嘅嘢唔簡單啦。所以呢套嘢幾盞鬼，而且我睇到佢車機入邊都仲有講啦，佢係可以喺城區嗰度做到 LCC 嘅功能，即係我睇到紅燈我就收掣，跟住綠燈我就起油，即係呢啲嘢可以做到，但係喺城區嘅做唔到嗰啲 NOA 嗰啲嘢㗎嚇，你要記住啊！即係其實呢架車佢嗰啲變道嘅動作咧都比較自然嘅，而且我哋而家用緊一個比較激進嘅一個狀態去試圖超車嘅，咁佢啲動作咧，哪怕你而家同架後車咧距離好近，一般嘅系統咧呢個情況下邊其實佢唔會喐嘅，咁但係呢個咧佢都真係會去判斷翻後車嘅意圖嘅前提再去夾佢嘅，咁啊所以佢都係做咗啲類人嘅操作嘅，類似人啊講係類人係類似人嘅意思啊，即係頭先由深圳機場出發到依家咁樣，我覺得成套系統俾我個 feel 咧就係一套都比較似人揸嘅車。呢個係第一個，咁第二個就係咧，佢啲動作咧就少啲立落嘅，即係唔可以講話完全冇啊，唔可以講佢冇出錯嘅機會，佢都有嘅。但係咧，佢都係一個好積極想爬頭超車，亦都會自己會居中翻去行車道嘅車，就唔係長期壓住快車道嘅。咁呢樣嘢，我覺得係用得比較舒服嘅。當然佢仲有啲瑕疵，我覺得應該係啲算法同埋數據未夠嘅問題啦。咁佢如果再做好啲嘅話咧，咁其實佢係一個比較文明且高效嘅駕駛者嚟嘅，所以我覺得佢目的係好簡單嘅，佢就係要做咩咧？我哋成日用到嘅呢個高速領航咧，我全部做晒佢，做減負嘅工作，等你用起身放心，係嘛？咁如果城區嗰部分咧，交翻俾自己，因為呢一部分做起身咧都幾重皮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個階段嚟計咧，佢哋始終都係覺得人揸先至係城區入邊最好嘅一個安全駕駛嘅方法。仲有一樣嘢要講你聽嘅，卓宇咧單止係同大眾去做合作嘅，佢仲有同紅旗做，不妨留低俾我哋嗰部天宮05咧，就係一個典型啦。而且呢一架車咧，其實喺前一排咧喺德國完成咗路試，由德國嘅嗰啲複雜嘅路況又窄啊，又有鐵軌啊，然後佢啲新嘅交通規則同我哋又唔一樣啊，成個狀態佢都可以 hold 得到。依家嘅天宮05就做得到啦，你知嘛？所以你就知道呢間卓宇科技幾有底氣啊！